啊！我都覺得佢剪得好快，同埋咧所有嘢咧真係好緊湊，即係我個心冇掂到後面張凳嘅咯，所以一路都好緊張。尤其是飛機失事嗰一刻，同埋佢 landing 嗰度非常之緊張，個血壓不斷喺度飆升。佢淨係一個機艙入邊嘅空間可以發生咁多事，嗰個緊張刺激我係成個人僵咗。架飛機點樣著陸呢？我諗咧都係導演好嘢。幾有創意同合理性先啦、啊！好佩服啊，劉德華，即係以佢咁嘅級數，真係好搏命。compare 佢以前嘅戲啦，好大嘅驚喜咯。其實今次我覺得佢打得好勁喎，見到佢咁樣點樣飛，點樣掹咧，但係都唔容易咯。最特別就係劉德華個女啦，我覺得佢個女咧做得幾好啊，嗰個感情嚟得好真咯，即係又刺激又感人。即係中意睇劫機咧，想唞唔到氣可以嚟支持。机航线10月10号，记住去睇啊！危机航线。